Hi，呢本書叫做《修行者的秘密花園》，作者麥可羅區格西。呢本書用小說嘅形式講作者喺沙漠入邊嘅秘密花園，同10位偉大嘅導師咧去講一啲心靈嘅對話，講述呢啲導師點樣教佢超脫煩惱嘅智慧。我哋對一切嘅人事物都係因緣聚合而生滅，特別係人與人之間，每一次相遇，終係會喺內在生起咗某一啲能量嘅化學作用反應。而所謂嘅覺察身體，就係當你遇到唔同嘅人事物嘅時候，你向內去睇一睇自己會生起咗啲咩嘅反應，有啲咩頭暈、腦脹、心跳、出汗嘅狀況，只係需要去覺察身體入面所產生嘅能量嘅化學作用。但係呢啲身體嘅反應，好多時候其實都係冇辦法解釋，因為都係因緣聚合而生滅。但係我哋一般嘅人，我哋會認為因為佢做咗某啲嘢，所以我先會產生起呢一啲嘅能量。我哋用思想幻想去解讀，產生咗唔同嘅燃料，甚至編寫好多唔同嘅故事，最終我哋產生起我哋好多嘅情緒同埋行為。所以事情根本就係中性嘅，最重要嘅問題係我哋點樣解讀。解讀就係我哋所稱為嘅故事、標籤同埋解釋。事實上呢啲解讀係會上癮，就好似剃刀上面嘅蜜糖，你好想喺舐剃刀上面嘅蜜糖，但係最終你條脷係會損。當你去理解到呢個狀況嘅時候，當你又再次感受到能量升起嘅時候，試下暫停，成為一個觀察者。當你感覺到體內有某一種嘅能量產生嘅時候，停一停。當你啲念頭又開始準備作故仔嘅時候，你搶先一步，同自己講係一種能量又喺入邊升起啦。第二步就係覺察自己升起嘅念頭，唔去認同呢一個念頭，用一個外界嘅眼光去望翻自己嘅念頭。我注意到我有一個咁樣嘅念頭喺度升起。我哋生而為人有95% 嘅氣力，其實都係浪費喺呢一啲念頭上面。而我哋咧彈指之間咧，一個 track 嘅彈指之間就已經升起咗65個念頭。記住，我哋唔使抑壓我哋嘅情緒，只係純粹係睇到、覺察到佢。我哋望住身體入邊嘅能量流動，就好似望住河水入邊嘅水，睇住能量滔滔不絕咁樣喺度流動。我哋企喺河嘅岸邊去望住水嘅流動，而我哋本身唔係水，唔係浪，所以我哋需要從外界咁觀察翻自己嘅能量流動。事情係如是嘅，能量流動都係如是嘅。你純然讓佢流動，河水依然清澈，大風大浪都依然會過。但係我哋如果用思想念頭去增加我哋呢一個能量流動嘅燃料，就好似喺河流入邊撥撒一啲石頭或者係污染物，咁你個河水只會越嚟越濁。能量流動係如是嘅。當我見到某一個人，我會生起咗某一啲驚或者係唔中意嘅反應，係如是嘅。咁但係我哋好多時候都會調翻轉頭，係認為因為佢做咗某啲嘢，所以我先至身體會生起某一啲嘅反應。我哋會利用念頭去合理化翻我哋身體嘅內在嘅反應。有反應係事實，我哋淨係如是咁睇翻自己嘅反應就可以啦，唔需要再加思想任何嘅解讀去解釋翻呢一個內在嘅反應，純然望翻自己嘅反應就可以。第三步就係我哋回到翻自己嘅身體嘅感受，純然咁將焦點注意力翻到去身體上面嘅感受，我哋嘅嗰份悸動啦，嗰份緊張，嗰份溫暖，唔好去評定佢係好壞，純粹係覺察翻自己呢一份身體反應。當你冇加故事嘅能量俾佢嘅時候，咁呢一種只係一種物理嘅現象，佢會升起，佢會到達頂峰，然之後會消失。但係當你加入故事能量嘅時候，你就會開始執着、焦慮、怨恨、痴迷，之後好耐你都會散唔走，就好似污染咗嘅河流一樣。慢慢我哋由思想嘅奴隸變成咗我哋意識嘅主人，我哋唔再被動咁樣去做一啲劇情嘅角色，而係變為我哋內心入邊嘅清醒嘅導演。希望大家一齊走向真正內在嘅平靜同埋自由。呢個分享去到呢度，多謝晒。